嗨，大家好，同大家再繼續我哋賦得古原草送別呢首歌，呢首詩歌點樣係將佢去解釋呢？咁樣喺我嘅書包裏邊拎出嚟同大家去分享，唔係拋書包啊！咁因為嗰個籠底實在太深啦，咁我冇辦法去翻書倒籠咁樣去同大家去解釋嘅。咁我只不過用一個我自己嘅角度去同大家分享我對呢首詩係點樣去睇嘅。咁呢首詩呢，點解我會寫咗兩聯喺度，仲有嗰兩聯唔寫呢？咁樣，因為呢首詩我想同大家去分享嘅呢，就係話俾大家聽，呢首詩其實佢係同一個意思咧，就係兩種嘅寫法。第一個咧，開頭嗰兩聯咧就係壓下平嘅12韻，佢係講乜嘢咧？就係講白居易，究竟佢個易字係易啊定抑或易嘅意思嘅？咁呢個純粹係講佢個人名嘅，而後邊嗰兩聯咧，我就會喺下一輯再同大家分享嘅。咁因為咁去分享法咧，就大家會有一個容易理解嘅方法。如果我哋兩聯黐埋一齊去解咧，大家會亂咗嘅。咁當然啦，咁我哋要知道下邊嗰兩聯係點樣咧。咁我轉頭會再讀多一次呢首詩俾大家聽嘅。咁希望我講嘅嘢咧，大家都要記住一樣嘢。我個人嘅睇法，原意都係話我開始由第一集就同大家講，我係用我嘅角度去睇古詩粵曲嘅分享嚟嘅。咁所以如果我係錯咗嘅咧，希望大家留言話俾我聽啦，或者大家如果係中意嘅，繼續支持我，等我一路同大家講多少少我自己認識嘅嘢，或者我感覺到係有咩特別嘅嘢嚟嘅咁樣。咁呢度咧，我得寫咗兩句啊。咁下邊嗰兩句咧，我都照讀埋佢出嚟嘅。咁所以希望大家花少少時間聽我讀一讀。咁因為我哋逢係讀五言詩咧，記住一定係二三嘅。點叫二三啊？例如第一句係離離原上草，就唔可以讀到離離原上草，或者好似人哋睇周星馳啲戲咁啊，離離原上草，一歲一枯榮，唔係咁樣嘅。咁我哋讀嘅時候就要有少少朗誦式嘅讀法，係離離原上草，一歲一枯榮，野火燒不盡，春風吹又生。嗱，呢次咧就係我同大家諗住去分享佢點解嘅兩聯啦。咁下邊嗰兩聯係點啊？雖然冇寫咧，大家都曾經聽過啦。佢係遠芳侵古道，晴翠接荒城，又送王孫去，萋萋滿別情。呢兩聯咧就係壓下平嘅14韻，而12同14韻咧係通韻。我成日都講啦，通韻係代表同埋一個意思，而唔同段落分咗兩個段落去解嘅，所以我就會斬開佢嚟同大家去分享，就係咁解啦。咁好啦，咁我哋講嘅嘢好似好沉喎，咁我哋嘗試下去解釋一樣嘢。咁我哋點樣去解釋咧？咁樣我哋都講咗啦，賦得兩個字，用得賦得呢兩個字咧，佢就係以一種古時嘅成語啊，或者古文啊嚟帶入去我哋呢個詩嘅一種表達嘅方法嘅。離離，如果我哋喺唐朝盧照鄰裏邊嘅
病離樹賦裏邊咧，佢係咁寫嘅，其中有兩句，佢話敏之真木，離離幽獨。咁我哋唔可以淨係借呢兩句，嗱呢啲就叫偷啦。偷並唔係用咗佢嘅兩句，係偷咗佢嘅意思。我哋唔可以用呢兩句嚟斷章取義，我哋要成首佢嘅賦咧，睇晒佢攞佢個原理。佢嘅原理就係話成首唔喺呢度解釋㗎啦，因為太長啦。佢係寂靜孤獨，因為佢病咗之後退咗落嚟，咁啊獨處憂傷，咁即係話係好孤獨嘅一個地方。依家喺呢度解釋就係咁啊。原上草咁係咩咧？咁原上係一個詞語嚟，呢個詞語係指乜嘢咧？指原，大家知啦，高原上邊嘅嘢，指某一個地方啦。但係除咗呢個意思之外，仲有一個意思嘅，佢就係話指戰爭嘅地方。草者，佢係指一種植物，佢係柔軟而弱小嘅。所以呢句說話嚟講咧，就係話一個孤獨嘅地方，但係由後邊解完書就上去，即係話戰場上面孤獨嘅草，佢將個草代表咗佢自己白居易，係好孤獨嘅。佢係一個孤獨嘅地方，同埋戰爭嘅地方。嗰度喺邊度啊？咁唔知大家有冇去睇過白居易嘅出身咧？佢喺出生嘅地方就係河南嘅新鄭，就發生咗戰爭啦。咁一歲一夫榮又點解啊？咁樣一歲好明顯啦，係一歲一呢個係獨立咗嘅，夫榮兩個字，即係一歲加多一就係兩歲。夫者即係話佢喺打仗嘅地方、戰爭嘅地方民不聊生啦。榮者就去另外一個地方先至會生長。所以話呢句嘅解釋就係話佢2歲就從河南新鄭，因為戰亂嘅關係咧，搬咗過去徐州嘅彭城。呢兩句就咁解啦。咁即係話，如果我哋真係要解，要由後邊解翻上去，佢2歲嘅時候去咗徐州彭城啦。原因就係話，因為佢出生嘅地方河南新鄭咧發生咗戰亂。咁呢個就係我哋去解釋到點解佢要搬佢嗰度啦。好啦，咁跟住落到去野火燒不盡。野火係指乜嘢咧？野火唔係我哋燒着見到嘅火，佢嘅本意咧就係話郊外嘅啫。咁古時咧，啲人多數都係出生喺啲老百姓咧喺啲山野嘅地方去住啊，偏僻嘅地方嘅住啊，咁亦都因為佢只係戰火嘅地方，燒亦都係趁翻呢個野火啦。不盡，如果喺《史記》裏邊咧，佢話離子食徒而生，不盡而奉君。佢話子澤咧，即係去到盡頭咁解啦。佢係感恩佢呢個國家嘅，其實佢都仲係。雖然係戰亂，佢都仲感恩佢可以逃離一個戰爭嘅地方，去到另外一個新嘅地方去發展嘅。春風喺戰國宋玉嘅一篇話《登徒子好色賦》裏邊咧，就有講，佢話係春風係發先榮，結
齊矣。咁係講乜嘢嘅咧？咁樣呢個就話，如果佢係守法嘅話咧，佢任何嘅地方都可以生存嘅。吹就係好簡單啫，冇乜特別嘅，就係用口去吹，咁樣吹出嚟。又者就係話繼續或者轉變咗，生就係生命。咁即係話，如果我哋乘呢兩句去解法，就係話，當白居易喺2歲嘅時候搬咗過去徐州咧，原因就係話佢出生嘅地方係有戰亂啦。咁佢去咗另外一個地方之後咧，佢因為咁樣咧得到國家嘅庇蔭，所以佢得重生，就喺徐州讀書，就係咁解。所以呢句說話就係解釋到咧，因為佢喺呢度要搬去另外一個地方，所以就係易地而居。所以呢個就係我自己對白居易嘅一種見解。可能我都係講得啦啦咳咳啦，咁希望大家都嘗試下去揾下呢啲古典，睇下有冇可能係學我依家咁樣講嘅咧。咁樣記得，我只不過係代表我自己個人學識上嘅意見嚟嘅啫，所以希望大家都自己去揾啲資料去support 翻自己所講嘅嘢啱定唔啱。就我哋唔可以以字面去解古人嘅詩嘅。如果係咁淺白嘅詩，唔會有啲咁嘅作法嘅。其實大家有冇留意一樣嘢？除咗呢首詩之外咧，喺全唐詩裏邊作得最多詩嘅古人咧，幾乎全部都俾人貶謫嘅。全部因為佢哋夠膽寫詩去諫皇上，所以皇上係唔中意佢哋，原因就喺呢度啦。好啦，暫時講到呢度先。咁下一輯咧，我就會講埋下邊嗰2句係點解嘅。咁多謝大家。